姊妹們，快啲嚟試下呢個紅糖燉蛋啦！哇，真係好似烤布丁一樣咁絲滑噶喎，佢咧又好順口嗰種口感，呢個紅糖風味超好食。嗱，記住我呢個做法，唔好食你翻嚟揾我啦。準備一殼紅糖同埋一殼水，然後咧用細火加熱，咁幾陣間咧就會融化噶啦。煮到而家咁樣滾晒啦，冇晒泡泡個樣，跟住加入一瓶高蛋白嘅牛奶。我哋攪完佢之後咧，打入個雞蛋，倒入攤凍咗之後嘅牛奶，攪拌均勻之後，嗱記得過篩喎，隔一隔佢咧會絲滑好多嘅，將表面嗰啲泡泡咧就剝走佢。個碗面咧就冚翻隻蓋，有錫紙用錫紙或者保鮮紙蓋住都 OK 嘅，防止個倒汗水嘅啫。嗱，火候都好重要嘅喎，滾咗之後中火8分鐘，熄咗火之後再焗佢5分鐘。攞出嚟咧，你睇下靚仔到，表面咧其實已經係有一層淡淡地嘅焦糖顏色，下邊嗰啲燉奶咧綿滑細膩，真係好似烤布丁一樣咁絲滑，怪唔得啲細路仔咁中意食咧。至緊要做法又簡單又好食，你得閒一定要試下。